Hello， 大家好，仲好。今日咧，而家咧就到第3集，就係睇下頭先啱啱收錢啲卡，而家咧就睇下成果啦。咁咧，我而家咧首先就放好嗰個框架先啦，就將佢固定好喺個科化度。OK， 咁咧而家咧第一組咧就會首先係低級組，係送俾同學嘅。OK， 有啲 Pokemon 同埋火龍 B， 嗰啲冇乜用嘅，低於200嘅，即係190都唔收嘅。我哋呢啲咧就係高級㗎啦，有5成係高，有9成係高級啊！咁咧呢度咧就有好多呢啲嘢啦。好多呢啲啊，呢個就係最勁啊，780。咁各位粉絲咧，今個系列就完啦。如果你想再等我拍呢啲 Pokemon 系列嘅咧，就你要點讚同埋訂閱咧，我就會再拍呢啲俾你㗎啦。咁呢個盒咧都係閃閃光嘅。咁呢個盒咧就係有個人帶咗 Pokemon 啦。咁後面都係一樣嘅，裡面就係銀紙嚟嘅。咁咧就今個系列就完啦。咁各位粉絲，拜拜。